咁話咁快咧，我啱啱就完成咗頭先嘅火位部啦。咁咧就嚟呢度咧學整呢個腸粉，呢個就係腸粉嘅爐。嗱，呢個就係個漿啦。嗱，塊布就一定要濕水嘅，推出去。撥掹一掹，掹一掹，就鋪倒落去，大概多少少咁樣啦，一斤多少。咁我哋就會攞隻手推一推佢。攞手推上去。推一推佢咧，咁啲漿咧就落啲。你見到佢好快就會停咗啊啲漿。哦。係啊，所以落料要落得快，咁就冚一冚蓋。冚埋佢。咁要等幾耐咧？3-4分鐘咁樣咯，好快嘅。咁你點樣知佢係咪已經 OK 啦？漲卜卜漲晒起上嚟，鋪布。OK， 鋪布。鋪落去。哦，咁樣樣。掹掹。其實就慢慢咁推走佢。推咗條邊邊，慢啲手咯。哇，好難啊要，因為咁薄唔穿，其實係好高難度。慢慢嚟啦，係啊。喂，試下。真係㗎？係啊。出唔出到？我驚佢食唔到喎。咁樣。係啦。咁樣。之後就開火，咁啊。而家先開火。係，呢度倒過去。呢度倒過去。推翻。攞手推佢。嗱，呢啲開始乾啦，就冚翻個蓋佢啦。冚翻個蓋 ，OK， 跟住就滲一滲水。3-4分鐘到啦。3-4分鐘，我一定要睇嗰個鐘咯，好冇安全感因為。哦 ，OK， 好，咁樣，跟住就拉出嚟咯喎。拉出嚟。喂，掂啊？掂啊！好驚，跟住就要用呢一個啦。你將佢拉翻直佢。哦，拉翻直塊布，咁樣。 4隻腳拉直佢。好，跟住就要退皮啦。係啊，唔使驚嘅，唔使理佢。哦，好，跟住就撥，唔使驚嘅得㗎。撥，跟住就呢個擺翻落去。嗱，你捲咗佢一陣，佢會爆翻埋咗。OK， 跟住呢個就咁樣反過嚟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樣反過嚟，跟住再咁樣反，誒，咁樣反過嚟，咁樣反過嚟。係啦，撥上去佢咁啊，佢脹卜卜嗰度分。哦。脹卜卜。跟住就切頭同切尾。係啦，切頭切尾，係啦。唔要。唔要。呢個唔要。係啦，一開三。一開三。中間。哦，搭喺面地咁樣。係啦，搭住斜斜地。咁樣斜斜地，得唔得啊？可以俾下食啊呢個。真係㗎，真係㗎。真係得啦。真係得㗎。呢個爭少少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客人爭少少啊呢個。唔緊要啊，唔緊要，得㗎啦，好靚啊！我覺得整腸粉係真係唔可以思考嘅，即係一定要係好熟咯。你呢個就好明顯出事啦。唔夠多。冚蓋。單單啫。咁我哋等陣炒咗佢就可以攞嚟做宵夜。即刻用 ViuTV App 同上 Viu.tv 免費重溫，更多精彩節目任你選擇。